百里仔女有個衰老豆，東張堡廢老自願獻醜，刑事案官司判案單後，踎監去與修訂做囚友，老爺知錯否？犯法要追究，病痛給招手，始終更要踎。遺憾你隻手咬到骨折後，起針灸，葉修定像禽獸，成日說粗口，網友怎接受？命都臭，耳邊壞未怕醜，房事爆響口，阿伯多嘢漏，真少有5次或未曾夠，到最終隻臭被告去毆鬥，後悔不當初花錢將佢扣，形象似隻狗，喪派花生吃到漏，七街坊有氣受盡上拋，阿伯急症浮為鏡照通透，大眾多擔憂收監拖太久，人入了醫院判血衰押後，急輸血怕有病是前奏，來浪費青春老爺欺騙後，冷報道400萬話唔夠，嚴重到隻臭搏鬥擊戰後數手扣，再見亦是囚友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 留個言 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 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，換句話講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